好啦，今日又同大家講音響器材啦。今日咧要提嘅咧就係呢個 Lector 新出嘅前級 Sui Concept Studio 呢個型號啊。呢部機咧就啱啱到香港，我哋花咗幾日時間去聽佢啊。咁發覺佢同上一代嘅 Sui 嚟比咧係有聲音上分別嘅。咁我哋發覺呢部機咧出嚟仍然保持個膽味，但係個聲咧肌理分明咗，透明度好咗，細緻咧就更加有條理性嘅啊！咁我哋好相信咧，就係因為廠家方面咧，就係喺佢個音量掣咧做咗啲特定嘅設計。咁呢個設計咧就叫做 Ladder Circuit， 咁中文咧叫做恒定阻抗梯形電路啊！呢個咧令到佢聲咧就有一個特別嘅係進展。我哋知道所有信號都要經過呢個渦輪掣噶嘛啊，所以呢個設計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喺呢個信號嘅途徑方面咧，佢咧係完全咧係只係用單一嘅一個薄膜嘅電容啊，好靚嘅電容。咁去到原來呢部機咧係有外置電嘅，大家會見到呢部啦，外置電嚇。咁佢用嘅電容亦都係好靚嘅啊。咁電壓放大方面咧，佢嘅膽咧係用咗 ECC 81S 嘅啊。而我哋呢部機特別嘅地方咧，後面咧有一個grounding box 嘅接口嘅啊，可以駁埋呢個地盒啊，去令到聲更加係寧靜，更加好聲嘅。咁呢部機咧就個聲咧嗰個音驗係好低，令我哋聽到啲好自然嘅音響效果。原因咧係另外仲一樣，就係個高壓電路咧係用咗叫做分流並聯式 shunt parallel 嘅電源供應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獨特嘅一種設計，喺佢哋嚟講咧係亦都係非常之重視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。咁下次再同大家討論其他嘅話題。好，拜拜。